而家香港落街買個餸都要被逼講普通話，呢件事真係越來越多人遇到。有街坊喺沙田一間超市排隊付款嗰陣，見到收銀員全程用普通話同人溝通。有一對夫婦用廣東話問優惠券點用，點知個職員完全聽唔明，只識淨係用普通話回應，搞到個女士都崩潰話：我真係聽唔明你講咩？事主亦都好震驚，質疑依家做服務業請人係唔係已經唔使識廣東話？呢件事一出，好多網民都分享自己嘅經歷。有人問貨品擺喺邊，店員聽唔明；有人去酒樓飲茶，侍應完全唔識粵語，要自己轉普通話先可以點到菜。好多人都好唔滿意，話真係唔好就佢哋，覺得香港服務業本來就應該以廣東話為主，唔識講話就一律唔幫襯。僱主請人嘅時候，理應要求員工有基本嘅粵語溝通能力。不過都有人覺得，而家香港請人本來就好難，有員工願意做已經唔錯，唔好太過苛求。政府為咗解決請人難嘅問題，推行輸入勞工計劃，但官方並冇規定外勞一定要識廣東話，呢個只係由僱主自己決定。大家唔係針對任何人，只係想喺自己住嘅地方用自己嘅語言。唔知大家平時有冇遇過同樣嘅情況？你覺得服務業應唔應該識基本廣東話？